每一張咧都有啲唔同嘅技能啦，咁啊每位參賽者都會喺打牌之前即係抽佢哋嘅角色啦，咁就每一局都會可以發動佢哋個角色個技能。你設計呢個 Season 4嘅時候，會諗到用古羅卡作為一個主題嘅。古羅卡，因為我都中意玩 board game 啊嘛，譬如狼人殺嗰啲有時都用卡噶嘛，用卡嚟配合打牌，又唔會影響到個牌局嘅進度，又可以即係有啲分喺入邊咯。咁你覺得呢一次個設計啦，同前3次嗰個最大分別係乜嘢咧？最重點係嗰個賭神咯，你抽到賭神，你又唔知自己食唔食到10番。因為我見過有幾個咧，佢抽到賭神，但係佢嗰日黑到爆，佢係應該冇10番嘅，最後好似用咗一鋪打出7番度，咁咪蝕咯。係你把握唔到個賭神咯。封印神嗰個技巧喺邊度咧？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應該最有技巧嘅，但係佢哋太過仁慈冇用到。你邊個旺嘅話，你即係就算你冇用到個技能，你話要封印佢，你唔俾佢攞分，即係打擊下佢信心咯，可以。因為其實賽季你都有提及過嘅，即係重點其實係嗰個出技能嗰個 timing。我聽過有啲人用抽到獵人，佢都唔射人啊，自己贏緊錢，唔扣人分嘅。我太好人。覺得呢一次賽季多咗人詐糊，令到某啲參賽者因此獲得益咧。收詐糊都係運氣嘅成分。再收唔止一鋪係咪啊？係嘛？殺收啊四鋪啊，係啊，好犀利！我都想打，我都成年冇收過詐糊啦，好似係啊。第4名係喬伊，季軍第3名係窿窿，係多謝。第2名係阿薩，多謝。冠軍都唔係實至名歸㗎啦，應該係啦。咁啊，又係 JJ 啊，恭喜晒！打咗賽季2季係咪啊？咁啊，終於都打到入前4啦。優勝之處能夠贏嘅，你覺得係喺邊度咧？Hello， 我係喬伊。咁我覺得自己優勝之處係抽到賭神，因為我記得好似抽到3次，而最近嗰2次都係可以有一鋪係自摸10番，又攞到 jackpot 啦，跟住又有一鋪自摸9番，真係我可以好善用到呢個優勢。其實本身咧就爭少少嘅，又咁啱撞到阿 John 臨尾嗰場就有少少掹車邊入到前4啦。你覺得呢個會唔會係你嘅好運之處咧？都係㗎，係真係可能睇下你當日可能同邊個打啦，或者真係睇下你當日手氣好唔好啦。你運氣嘅成分都一定會佔咯。咁如果你冇運氣嘅，其實就算你同邊個打，即係就算你食咗，可能你收咗幾鋪詐糊，你都可能會輸。Hello，我係窿窿。係啦，你冇出名啦，窿窿都台牌比賽度啦，都攞過前4名㗎啦。係，冇錯。今個賽季入邊啦，你係就冇拎過賭神呢張卡嘅。你覺得你自己打牌嘅能力係比其他人更加叻咧？又唔係嘅，但係就好旺咯！一個地方啱啊！呢個新場旺我啊，我中意呢度啊，係咯，攞唔到 jackpot，同埋我成日抽到獵神咧，我都會覺得如果贏錢我就唔 Q 你哋啦，結果我就成日都冇用到嗰張卡啦。覺得你自己用埋呢啲技能嘅話，你有冇資格去拎到第1咧？都好似爭第2都爭好多啦，其實，因為其實最重要係有賭神嗰張牌，根本就冇抽過。所以你會覺得會唔會真係打牌嘅能力比其他人優秀嘅？3番打3番好似唔係嘅喎，打3番好渣嘅喎。我覺得我自己打台牌叻少少，不過3番正常啦。我都有收過一大鋪詐糊嘅咁。今季你吸引咗啲專為你而上嚟打啲 fans，咁就真係太好啦！多啲朋友上嚟打唔好咩？有人專揾你喎。佢冇同我打過，但係你會唔會朋友預賽？可以㗎。Hello， 我係阿薩。因為就終於嚟到頭4啦，由地獄上翻嚟天堂啦。咁你有咩最大嘅感受啊？打多咗好多咯，比起之前嗰季應該多10倍啊！我覺得有。係啊，攞到呢個亞軍，有咩人特別想多謝咧？會唔會多謝俾詐糊你嘅選手啊？係啦，因為我收咗4次詐糊咧，嗰度都已經1000分㗎啦，其實係啊，絕對係幫到手啦，敲數啦，有加數啦，有轉數快啦，仲有一個係邊個咧？家嫂有2次啊，原來家嫂係我即係你最好朋友最好朋友啊，係啊，康熙都有。康熙我冇，我收啊，康熙第2個係啦，朋友幫忙，
技術就冇乜㗎啦。得著就係打得多就越遇到收炸糊嘅機會越多。咁梗係啦。你係咪本人都炸咗？係啊，本人都炸咗一次㗎，有㗎回贈。自己打牌嘅能力或者技術有冇進步到？冇嘅，我都亂嚟嘅，係啦，冇技術，全靠運氣，係啦，冇錯，純粹靠運。運氣都係實力嚟嘅。有啊，因為我開頭嘅時候都食到好多次10番啊，咁我開頭就打得好密，咁就相對地食糊機會就多啲咯。我想問你，如果抽到賭神嗰一晚，你會唔會更加刻意去做10番？會啊，會有影響㗎。3番神咁樣，你都會做多啲3番㗎。你有額外嘅分數啊嘛，都係一個策略嚟㗎嘛。不過最尾咯，多嘢做就少打咗，就爆唔到啲分上去，跟住就俾人吸反吸上。嗰個人咯，係我邊個我唔講啦，唔想再提佢嘅名啊。嗰個都唔想問啦，太煩啦呢個人。太完啦。冠軍又係佢啊 Hello， 我係 JJ 啊。點啊？又蟬聯第一名咯喎！威啦威啦！承蒙大家厚愛啦，一直同我打牌。有冇係咁遲到啊？今個賽季？今季就冇啦，因為最近生活開始踏入正軌咧，就開始好準時啦。你覺得你嘅打牌嘅能力係咪真係比其他網友？其實又唔敢講話係嘅，都係打麻雀都係好彩嘅啫。其實咁今季好彩啦。咁開頭我諗其實差唔多打10場左右，我諗有8場都係贏嘅開頭嘅時候。對手弱啊！唔可以咁講，係我旺啫，但係都唔係話好旺㗎，因為咧啱啱咧阿薩話摸7鋪 jackpot， 但我睇翻咧其實咧係我摸住1鋪㗎咋，其餘咧我摸10番咧都係冇 jackpot 咁滯啊，跟住又10番俾人擋摸啊，你都擋過我摸㗎。對手不停落牌俾你啊，鬆張俾你啊，成張成分㗎。我覺得就冇嘅，即係大家都係打賽季啦，我諗大家都特別係會實打手少少啦，或者係攻嘅一齊攻，守嘅一齊守，好成日都係咁樣，會有呢情發生嘅咁樣咯。連續2屆冠軍，有冇個心紅咗啊？而家打麻雀咁一日一定有贏有輸㗎啦，係咪？咁今日贏咗，聽日可以輸翻嘅啫。前幾日我都輸咗幾嚿水㗎喺度。係啊，俾你豬啊苗，豬多之後唔識食糊啦。有冇試過話遇到一啲唔 feel comfortable 或者係唔開心嘅，即係覺得欣賞佢打，好棘嘅呢隻腳嘅？冇喎，調轉喎，我好中意同新網友打喎，但係唔知點解打完一次就冇得再同佢哋打啫喎。我係咪因為打走曬啦？邊有喎？走晒啦，俾你打一次咋，我仲諗住下次可以幾時同佢哋再打啊？有冇期望下個賽季係會唔會參加或者有咩諗法？一定會啦，都玩咗咁多季啦，我每季都玩嘅。我都係嘅，我好勝嘅。咁我都參加咗2季啦，唔單再參加埋第3季啦。有時間就打下咯，冇時間就冇辦法啦。要唔要3連霸追其想？咁有得做到梗係想啦，咁但係刻意豬死啊！好驚㗎，我會都豬啦，咁唯有靠自己啦。依個台好旺我中意打，最中意係打呢個台㗎啦。咁就喺度恭喜一眾選手，下個賽季再見啦！